筋長1寸，壽延10年。呢個動作佢每日做10分鐘，80幾歲依然行動自如。骨正筋柔，氣血自流。你睇我嘅面色，邊個話我係肝癌病人？邊個識？好紅潤啊！完全睇唔出啦。對上3代都做中醫，曾經出入港督府，醫好彭定康夫人，幫過唔少明星名人。仲獨創一套自救拉筋法。而家係中國大陸，你係朱增強拉筋凳，都係用我個名。你去美國又好，去澳洲又好，都有呢個嘢。人老咗容易周身酸痛，原來都同拉筋有關。有一個學生，佢坐喺度聽課，聽到一半咧，佢話咁就企起身就跑到佢筋扯得好緊啊，唔舒服。我一上嚟一查，我話呢個細路個明顯筋縮。今集 ChatED 首度披露呢位名醫嘅拉筋法，幫你一次過處理15種不適症狀。朱醫師，我聽過咧，筋長1寸咧，壽延10年，係咪真有其事嘅咧？呢個係道教嘅一種講法。另外有一句就骨正筋柔軟，氣血自流。即係你嘅關節擺得好正，你嘅肌肉好鬆弛嘅説話咧，你身上嘅血液循環就會流通得好正常。咁就係你好健康。民間有一句傳說幾千年啦，不通則痛，通則不痛。邊度唔流通，邊度閉塞就邊度痛。氣血流通啦，通則不痛。生命在於運動，你要想你要過得好，過得健康，你就要一定時間擺出嚟去做運動，做乜都好。總之你要唔好俾你嘅身體停落嚟，你嘅氣血流通咗以後，你就自然健康啦。你睇我嘅面色，邊個話我係肝癌病人？邊個識？好紅潤啊！完全睇唔出啦。係一般朱醫師，你會做幾耐運動嘅一日？朝頭早拉筋就半個鐘頭，拉完筋要做啲粗嗰啲嘢咧，大概10分鐘。下晝嚟呢度咧就20分鐘單車。好多人問我：你真係有 cancer 啊？係啊，唔似喎，肝癌咧一般就係半年到1年走噶啦。但係我呢個而家29年再係29年，我食 FK 啊，就係個抗排斥藥啦。而家食0.5毫克啫，一日食1粒啫。咁我哋咧頭先有講過話拉筋咧可以令我哋嘅壽命延長啦。咁有一個名詞叫做筋縮喎。其實筋縮係啲乜嘢嚟嘅咧？筋縮咧就係嗱，有啲先天性啊，老豆阿媽個筋好緊嘅，生出嚟嘅細路哥都有筋緊。咁我去太湖大學堂咧，有一個學生佢坐喺度聽課，聽到一半咧，佢話咁就企起身就跑到點解嘅？佢筋扯得好緊啊，唔舒服。佢老大一得閒就俾佢拉筋，後尾好翻晒。哇！佢唔再筋縮呢個。係啊，你點解釋？冇一個醫生知道呢個係咩病，話佢神經有問題啊，或者咩，即係講咗好多嗰啲佢哋嘅認知，但係唔係嘅。我一上嚟一查，我話呢個細路哥明顯筋縮。嗱，而家我哋啱啱講嗱，有啲人咧中意玩手機，唔係坐好咗睇手機玩嘅，佢係瞓喺梳化度，最嚴重就係呢個問題。一瞓喺度人縮啊！你睇人係咪縮喺度？挨埋咗。係啊，咁啊你玩手機咧，一緊張咧，你嘅筋咪會抽筋。但係你唔知嘅筋抽筋，因為你攣住咧，你就唔覺得嘅筋係抽得好緊要。但係你一玩2、3個鐘頭以後，你話你嘅筋係咪縮咗？咁我哋可以點樣去檢查自己有冇筋縮嘅問題咧？好簡單嘅，你彎個腰你就知道你筋縮唔縮。彎腰2隻手掂地，可以掂到地下，你筋就一定冇事。如果你離地5寸已經係筋縮啦。咁除咗頭先彎腰嘅動作之後，仲有冇第二個動作都可以自測下自己有冇？踎低咯，一踎落去一企起身咁起唔到身，筋縮嘅人踎落去就起唔到身。有冇話腳踭係要掂地定唔掂地㗎？簡直係墊地，你唔墊地，你嗰個人體鬆就壞咗，拉壞咗啦。咁有冇啲咩症狀我哋會留意到啊？如果講全面啲，手都會緊嘅，抽筋嘅。嗱，腳咧伸唔直嘅，係啊，所以呢啲咧就到嚴重啦。咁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平時嘅
筋冇放鬆，平時嘅筋一路係緊，尤其啲細路哥攞個手機或者攞個電腦，瞓喺梳化度去玩8日10夜8個鐘10個鐘嘅。我診斷嗰啲病咧，你一講咗邊度唔記，我記低咗啦，我一個個查，就忽查，查咗你以後咧，幫你做一個做復位手法，一個你就鬆你筋，兩樣嘢。咁我知道咧，朱醫生你有一個獨家嘅拉筋方法喎。呢個就係一個病人同我講，屋細冇地方拉筋，咁我就畫咗一張圖，畫咗一張圖咧就做咗呢個拉筋凳出嚟。而家係中國大陸嘅朱增強拉筋凳都係用我個名，係呢個姿勢咧係最安全。我發明呢張凳係最安全，因為瞓喺度咧腰唔會受傷，背唔會受傷。就係拉腳嗰隻筋。咁如果我屋企冇呢一個拉筋儀嘅話，咁我又可以點樣去拉？喺地下都拉得。你出去旅行乜嘢冇地方，你有門位有地板咪你就可以拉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咧點樣唔用拉筋凳可以做到呢個拉筋方法咧，記住要睇到最後啊！呢個咧就係要做嘅站式拉筋，佢自己嘅鍛鍊係乜嘢？鍛鍊頸部、背部、肩部、腰部同筋部、腳筋啊！咁你拉鬆嗰條筋以後咧，你個人會好舒服嘅。咁啊，如果有寒背嗰啲人咧，就最好做。嗱，而家做第一步咧，就係向前伸一隻左腳一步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向後一步。咁啊，兩隻手就揸住門框。咁啊，腰咧又向前挺，左膝頭哥要彎曲。咁樣咧，後邊咧盡量腳跟就喺踩地。時間咧係2分鐘，咁啊你會覺得嗱，小腿跟腱、腰背頸、肩膊全部扯緊晒嘅，然之後放鬆，咁啊右腳向前一步，向後左腳一步，然之後咧就拉住門框，腰向前挺，屈膝。後邊個腳跟要踩地嘅，踩唔到嘅盡量做到佢踩到咯。咁啊，你就會覺得頸、胸、背、腰扯實晒嘅。呢個就叫做俄式拉筋。呢個俄式拉筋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保護個腰部唔會受壞、受傷。因為你瞓喺度咧，平嘅咧，個腰咧就唔會受力嘅。你淨係拉嗰2條大筋。左腳向上啦，右腳向下。咁啊，因為你有一張拉筋凳咧，佢個姿勢係固定嘅，唔會拉傷你嘅韌帶。腳唔可以晾空，如果晾空就有加嘢攝住喺度。如果佢晾空就會攞條大筋拉晒。喺我哋屋企自己做，即係未公開嘅，就係一個抱膝，右腳擺動。呢2個動作係抱膝就係咁樣，抱咗放低，再抱，大概可以做12次左右。呢個做法咧，髖關節、膝關節啊，全部可以鍛鍊到。咁嗰啲韌帶咧嘅彈性就更加好啲。擺動咧就係擺個你睇，其實呢個動作好複雜，唔係人人做得到，因為佢要鍛鍊，冇要鍛鍊做唔到嘅，嗰啲筋唔舒服嘅。但係你做咗嘢，慢慢咧。髖關節內側嗰啲韌帶全部都會鬆嘅，膝關節都會鬆嘅。反覆做12次。如果係屋企冇一張拉筋凳嘅情形之下，如果有咁嘅位，有個角位，咁又可以擺多一張凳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喺呢度做拉筋。咁樣啲一樣咧，可以達到你拉筋嘅效果。我以前冇有發明嘅拉筋凳嘅情形，就一路係咁做嘅。咁啊後尾個病人越嚟越多啦，病人多咗嘢，個個要拉筋，你唔夠位。一般嚟講，俄式拉筋係比較安全嘅，冇乜咁多麻煩嘢嘅。佢冇話即係當然你如果腳有跛嘅嗰啲唔可以做，嗰啲冇辦法。但係一般人應該做到嘅，全部做到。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影片，或者覺得呢個拉筋方法好有用嘅話，記得 share 呢條片同埋訂閱健康嗎？有咩問題歡迎留言俾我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